即係總睇落去唔好好似頭咁樣。要求咁低嘅啫。如果有美人咧更加好。有冇話中意謝霆鋒啊？定係中意古天樂？我哋內陸嘅演員有一個叫做咩？黃學弟啊？唔知佢嗰啲就比較眼鏡幫你齊齊啦。你唐眉山好靚，佢嘅中庭係好短嘅，從美學個角度佢先6公分，佢嘅下庭係8公分。其實呢度最靚嘅話去到7.5公分。希望嘅形象係陽光啲、硬朗啲，定係柔和啲、文藝啲，淨係話要有冇諗法？冇之後冇諗法就我就按我自己嘅意願幫你設計咯喎。唔係我哋每日瞓醒朝早自己畫翻頭髮上去，唔使直髮咯。咁人哋一睇你係假嘅。如果直咗之後就咁樣，呢邊就係美直，唔係而家都美直，但係總之呢邊嘅對比就係咁樣。